不得了啊！香港街坊睇過嚟啊，150萬嘅別墅有冇諗過啊？嗱，就喺呢度啊，我身後呢一棟，咁咧上下3層嘅一個別構嚟嘅，而且啊中空嘅一個地下車庫，可以做到2層樓咁高嘅先，我哋一齊入去睇睇。好，咁入到嚟咧，我哋呢個玄關位啊，咁嘅呢個空間咧就係我哋平時換鞋嘅位置啦。咁呢邊係廚房、餐廳、客廳一體式嘅一個設計佈局啊。咁啊，而家好多別墅咧都係用呢種佈局嘅。咁呢度咧係做一個書房嘅位置啊。咁到時交樓嘅時候，呢度有埲牆嘅，咁睇我哋到時點樣裝修，打唔打都得。咁連通住我哋客餐廳咧，咁呢度就係我哋後花園嘅一個位置，100幾十平方都喺度嘅，因為佢係成個環繞式嘅，咁啊有少少唔同啊。咁平時呢度種下花啊，養下金魚啊，晚黑嘅時候喺度飲下茶啊，賞花賞月賞秋香，完全冇問題。跟住我哋落嚟探索一下其他嘅空間啦。好，咁而家落嚟我哋負1樓呢個位置，哇！成個負1層6米嘅挑高，你如果中意嘅話，可以間多一層，做多一層都完全冇問題。呢個空間嚟做酒吧、酒窖或者做啲娛樂室、KTV 室，完全都冇問題嘅。呢邊負1層嘅話咧，係直接連通我哋嘅車庫入口啊。咁我哋泊完車直接喺呢度就可以翻屋企啦，十分之方便。好，而家嚟到我哋2樓嘅休息區域，咁呢邊咧係做咗2間房嘅，一個客房啦，一個係兒童臥室。咁呢邊嘅話咧係每間房啊都有陽台嘅一個設計，非常之漂亮啊。咁兒童房咧亦都做到好大嘅，有一個書房嘅空間啦，同埋休息嘅區域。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上3樓睇埋主人房嘅位置先。好，咁嚟到我哋3樓主臥嘅一個位置，咁咧平時休息嘅區域已經好大㗎啦，咁仲已經設計埋我哋嘅衣帽間啊、洗手間咁樣。哇，洗手間睇下連浴缸都有啊，真係得了啊！咁我覺得3樓最主要嘅一個點咧，唔單單話佢嗰個主臥做得好睇啊，佢係連帶住一個露天平房嘅。咁平時瞓覺之前，出嚟先冷靜一下思考一下，跟住睇下星星，放鬆一下成日嘅壓力，哇，真係好舒服嘅喎。咁對呢間屋苑感興趣嘅話咧，評論區 po 666，我發詳細資料俾你。